你有冇聽我講啊？得閒就揾份工去做啦。睇你而家個衰樣，都唔知搞乜鬼，遲早俾你激死啊！開車啦！你留心啲聽我講得唔得啊？喂，我要去機場啊！你去邊度啊？哎喲！撞鬼啊！你識唔識揸車㗎你？Nancy 啊，揾啲正經嘢去做啦！喂，哎！開車啦！你留心啲聽我講得唔得啊？喂，我要去機場啊！你去邊度啊？哎喲！哇，撞鬼啊！你識唔識揸車㗎你？Nancy 啊，揾啲正經嘢去做啦！喂，哎！好啦，我知啦，遲啲再打返俾你啦。噔，早晨，今日係個好特別嘅日子啊！我向你隆重推薦傳說中超級無敵嘅父親節玫瑰。姐姐生得咁靚，老豆一定好錫你啦！真係羨慕死人啊！哇，你睇下啲花幾靚，嗱呢個好 Q 噶。點啊，買一個啦！不如咁啦，靚女買靚花，我幫你影張相啦。喂，我冇錢俾嘅喎。唔緊要，冇張相紙嘅。黐線！你唔好再煩我啊！求下你啦，幫襯下，幫我開個張啦。父親節，接你個頭啊！
爹哋啊，你今晚係咪好忙？啊？我話你近排係咪好忙啊？係啊，好鬼忙啊！而家要去亞美尼卡，後日仲要去亞非尼卡啊！咁啊，不如我去送你咯。送我？唔使啦，搞掂你自己就得啦。喂，你又唔聽我講啊？聽講今日係父親節喎。哦，係咩？嗯，咁你一路順風啦，拜拜。多謝晒。喂，俾啲優惠啦。唔得。姐姐，你行得太遠啦，影唔到啊！咁你行過嚟啊嘛。爹哋啊，你今晚係咪好忙？啊？我話你近排係咪好忙啊？